佢係幾大年紀㗎？幾大年紀？2字頭咯，大部分都係。哇，2字頭就仲有啲小學嘅幼稚行為。小學行為係啊。哦，佢係做啲乜嘢令到你覺得佢好小學幼稚行為啊？嗱，係咁嘅。嗯。我有個 friend 無端端俾人背，但係咧，我咧走去咧係嗰個 friend 嘅身邊啦。即係你個 friend 俾人排斥，跟住你就走去佢身邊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嗰邊咯，佢嗰幫咯。哦，咁跟住咧？跟住咧，另外一邊咧，佢哋即係想話背埋我咯。如果跟住我就同翻我個 friend 講，如果佢哋想背埋我，佢哋簡直係小學生幼稚行為啦。而家幾歲先？而家都2字頭咯。唔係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哋係翻工定係翻學㗎？嗰啲 friend 定係咩？你啲 friend 係翻工定翻學㗎？翻工咯，大部分都係。你咧？你都係翻工嘅？我都係翻工㗎，係啊。即係你啲同事嚟嘅？唔係同事。以前啲同學。friend 搭 friend 識嘅咯。哦，即係一啲 friend 搭 friend 嘅普通朋友。係啦。但係佢哋就杯葛你個 friend。係啊。咁你梗係撐佢㗎啦，咁但係你撐佢嗰陣咧，佢哋又杯葛埋你啦。佢哋想咁樣杯我咯。哦，但係其實嗰件係因為咩事而杯葛你個朋友啊？就係因為佢哋話我 friend 吹水啊之類咯。咩超女？即係佢啲 friend 吹水咯，講大話同我哋。我真係因為為咗吹水就而杯過去啦。唔止咁簡單吹水，直情講大話呃咗我哋嗰啲咯。哦，咁跟住之後就杯葛嘅意思係佢係唔同你玩唔睬你啊？杯我 friend 咯。佢係唔睬你啊，定係直情做啲行為令到你好反感咁樣噶？喂，聽得到？聽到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就係咁樣咯。即係佢做啲行為出嚟，令到你覺得好反感嘅。都反感咯。如果佢哋幾個杯埋我覺得佢哋好似小學生咯。但係佢做啲咩行為啊？例如咧，譬如佢係整蠱你啊，講你壞話啊，用粗口鬧你啊，問候你屋企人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呢啲咧，我嗰個即係我個 friend 都同我講翻，佢哋會咁樣做咯。之前出親街。話就話 friend， 其實都唔係好開心咯，我自己。我都明白有啲即係有啲咁嘅人會係即係咁樣講嘢。我以前都有啲朋友係即係出街咧，表面就好似好 friend 咁啦，原來喺你背後講你壞話嘅喎。係啊，會㗎。即係喺你面前咧，難聽啲講一句。都會落我面咯。係啊。佢就係咁樣咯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呢啲人真係令到你幾痕憎。但係你點解唔選擇同佢唔做朋友絕交咁樣咧？邊個係杯葛你嗰啲朋友？係你講即係俾人排斥嗰個？唔係第二批？唔係嗰啲衰人啊！即係佢哋排斥你嗰啲，你話佢小學生㗎。嚇？以前我咧見到有 friend 就埋去嘅，但係而家唔同，我而家係諗翻起咯。以前我咁樣做係好戇居嘅做法咯，同埋我以前係唔識諗，就咁唔覺意去做 friend， 點知佢哋咧係即係想排斥我之餘，直情咧喺其他人面前當笑話咁笑咯，當我傻仔咯。唔緊要啦，如果真係佢哋真係當你係一個即係傻仔咁笑，咁你只可以覺得佢哋係一個小學生，即係佢哋啲行為真係可能幼稚啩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咁人始終都會識到一啲即係唔好嘅朋友啊，佢哋甚至去玩你啊。咁但係你可以選擇唔同佢哋做朋友，係啊，你可以選擇唔同佢哋做朋友噶。而家唔同噶啦，我跟翻我呢邊呢個。係啊，即係你而家同你個俾人排斥個朋友咧，都仲有一齊玩嘅。有噶。係咯，咁希望你哋就係咯，佢仲同我哋講話會決心改過咯，我信佢嘅。好啦，希望你同你嘅朋友就繼續 friend 落去啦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唔好再俾人排斥啦。好啦，今日多謝你電話。之前咧，我睇過你哋兩個星期之前嘅 topic 咧，簡直好符合我啊！嗰個 topic 係講啲咩㗎？遲到同瞌眼瞓咯。哦，你係成日都遲到同瞌眼瞓嘅。而翻工啊，成日遲到呢個梗嘅都會嘅。你成日遲到幾耐啊？我試過一個禮拜去到5日入邊有3日遲到咯。哇，咁俾人炒喎，聽住。唔會最多。你遲到幾耐先？入到閘俾主管話幾句咯。哦，
咁但係唔得嘅喎，喺佢印象中你已經係成日嗰個遲到嘅人，印象唔好嘅咯噃。都話過我噶啦，所以我即係今個月開始改走佢嗰啲壞習慣。哦，好啊，咁啊多謝你電話先啦，咁希望我哋遲啲嘅 topic 都繼續啱你啦，繼續收聽啦。好，係咁先啦。我等我放假再打嚟佢哋吹水。好啦，好，再見，拜拜。